新都城三期響寶林站 A 出口，左手邊穿過條橋，我哋響 L2過咗橋之後，你會見到萬寧，一直行，經過華御結，再轉左邊，經過優品360，你會見到有條柱，你就轉右就見到我哋㗎喇。我哋就喺黃燕酒家嘅前面，得閒記得過嚟揀靚貨啦！